この番組はホラースポンサーの健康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 Sam 啦，歡迎今日跟我翻到嚟 X Zone 打 CQB。咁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我着重甲嗰啲片啦？咁今日咧我哋就再接再厲，而且今日唔止我一個重甲啊，我終於有同伴啦。咁而今日嘅 game mode 咧就係因為呢條友生日，所以就整咗呢個 game mode 出嚟賀一賀佢啊。咁玩法咧就好簡單嘅，全場所有人都可以 full up 到，而防守隊咧就有15人，阻止我哋兩隻重甲兵帶呢位生日嘅 VIP 撤離 X Zone 啊。咁我哋兩隻重甲兵咧就唔會死嘅，而生日嘅 VIP 咧中槍咧就要跪低10秒先可以再行動，而防守方咧今次就玩咗無限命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就唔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即刻嚟開 game 啦。我消耗下我哋消耗下我啲彈先。喂，點啊？有冇事？有冇事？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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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吸埋你，我吸埋你，唔使驚。俾我，我好驚，死啊！死啊！冇打啊！喂，Ken，阿 Ken，喂，去邊啊？過嚟，過嚟，血小板，血小板，後面有人，血小板差唔多啦，3分鐘啦，我哋拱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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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，快吧！跟吧，跟落嚟，血小板跟住啊！跟住嚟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幫我睇後面啦，幫我睇後面啦，後面有人啦，後面有人，後面有人。啊！跟住嚟啊！跟住嚟啊！打嗰邊，打嗰邊，打嗰邊，跟住你啊 Ken！ 啊！疏！撤離啊嘛，大佬啊！哎呀！差唔多啦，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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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
你有冇中到啊？有啊，咁算啦，你哋贏啦，你哋贏啦，你哋贏啦！咁最後啊，人質臨撤離嘅時候咧，中咗槍啦，咁所以其實佢都出唔到去啦。所以今次咧係防守隊勝出啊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出住咁多先。咁至於當日其餘嘅 gameplay 咧，就會 group 埋同我其他幾個禮拜嘅 war game 片一次過上嘅。咁我阿 Sam，我哋下場 game 再見，拜拜。